咁同埋冰嗰個流量都比上中高喎，你自己高好點樣理解多嘅。呢件事咧？係咯，其實好多人咧唔知道原來冰係咁高流量嘅。今次影片咧，我會請嚟 SEO 專家 Ivan 分享好少人講嘅 GEO 最新資訊。嗱，乜嘢叫 GEO 咧？同 SEO 有咩分別咧？傳統 SEO 就係個潛在客戶 search 一個關鍵字嘅時候，你希望你嘅網站會出現喺 Google 第一頁啦。嗱，GEO 咧就係而家你畫面呢個啦，就係例如我而家 search 香港美容店，而家越嚟越多客戶咧係直接去睇呢一個叫做 AI Overview 嘅結果，或者撳去 AI mode 度問更詳盡嘅問題。嗱，咁做生意嘅朋友咧，當然就係想呢個 AI Overview 呢一段文字係會引用，甚至乎會推薦你公司嘅產品或者服務啦。所以影片第一部分，Ivan 就會分享 GEO 嘅最新趨勢。第二部分佢會分享佢真實嘅例子，點樣令到一個新嘅網站喺短短幾個月嘅時間內咧，每個月係獲得超過1萬嘅點擊。好啦，今日咧阿 Ivan 就預備咗好多一啲最新 SEO 嘅資訊喎。咁啊，Ivan 可唔可以分享一下？可以啊，其實今日分享嘅咧好多都係嚟自，因為我睇咗 Ahrefs 嘅一個 report 嘅。佢係講緊上一個季度同埋啱啱今年呢個 Q 一個季度咧，講緊SEO 同埋 GEO 嘅。咁啊 Ahrefs 咧係一個即係我哋啲 SEO 人好中意攞嚟去做分析嗰啲 backlink 啊 keyword 嗰啲嘢嘅。咁佢個 report 咧其實有廿幾頁嘅，咁我就濃縮咗一啲我覺得比較重要嘅數據，咁啊等大家可以方便啲睇嘅。嗱，咁首先咧，其中一頁咧，佢有講過就係我哋有用喺 Google Search 嘅時候，而家其實會出有 AI 嘅 Overview 啦，即係等於以前咁樣嘅 Feature Snipper 咁上下嘅位置啦。亦都多咗一個叫 AI Mode 嘅。咁但係呢啲咁樣嘅功能啦，即係 AI 嗰個問嘢出嘢嘅時候，究竟通常佢會 call 啲乜嘢網站比較多啊？咁你會見到咧，其實佢會 call 維基啊、YouTube 啊，以至於可能外國有 Reddit 咧、Facebook 會比較多嘅，因為呢啲網站咧都係比較 well known 啊。咁我可能好快做一個實驗啦，譬如我而家去 search 係阿石咁樣先算啦。喺全部呢個位咧，即係平時如果有 AI Overview 呢度會出嘅，咁不過今次咧阿石呢個字就冇 call 到佢出嚟，咁我就特登撳個 AI Mode，即係 AI 模式，睇下佢知唔知阿石係邊個咁樣。嗱，咁佢知道嘅時候咧，你亦都會見到呢一度，譬如佢話阿石係有個頻道啊各樣，咁我 mouse over 會見到其實佢解答我阿石係邊個嘅時候係用啲乜嘢嘅網站作為一個參考啊。咁你會見到有 YouTube，咁啊 YouTube 咪就係 exactly 頭先講係其中一個網站係AI 會比較大機會攞嚟做 citation，即係會相信佢多啲。咁有 Threads 啊，有 IG 啊，亦都有佢自己網站啦。當然，咁但係如果睇翻頭先嗰個圖，你會見到有 YouTube 咯，有 Facebook 或者 IG 啊嗰啲平台。咁即係代表咩呢？喺嚟緊你想 AI 揾到你嗰個機會率提升嘅時候，咁其實你係要有個 YouTube 嘅 page，可能有啲嘅內容，有個 Facebook 有個 IG 嘅 page 咧。除咗淨係得你個網站之外咧，咁會比較 likely 個 Google 會 call 翻。咁因為 AI Overview 同 AI Mode 都係 Google 噶嘛，咁 YouTube 又係，咁所以咪比較大機會咯。咁但係因為Facebook、IG 啊嗰啲都係比較可信啦，叫做如果真係嗰個官網自己開咗個 account 嘅時候，咁所以佢 call 嘅機率又會高啲咯。咁呢一個係一個 insight 啦。咁另一樣嘢啦，就係如果我哋平時去 search 嘅時候，咁我睇下我打自己個名出唔出到 AI Overview 先。好似呢個未出到 之前 AI。有個明星名㗎，而家冇咗啦。而家 iPhone 都 Show 有啊，有啊，啊，我俾你睇下，我有用過 AI Mode 去揾嗰個明星咧，佢揾到幾個 iPhone Show 啊。咁呢一個咯，就係頭先講嗰個明星咯。但係佢會講咧，其實同名同姓有幾個嘅。呢個係明星即係歌手啦嚇。咁另外呢個係我啦，因為會見到佢 call 咗我嗰個網，原來就係維基就 call 咗佢啦。跟住匯豐我喺嗰度寫 blog 就 call 咗我咯。咁但係拉低啲又會見到以 social media 嘅情況咧，會 call 咗佢係明星，跟住佢又有 Spotify 啊。但係有陣時又會 call 咗我個 Spotify 出嚟喎。咁所以咧係要用多幾個嘅 channel，同埋有一次我去做嘅時候咧，佢會 call 咗我個 Udemy 啊，因為我喺個開咗個 account 去
擺咗啲課程。咁所以喺多啲有權重嘅網站放落去咧，其實係會令到 Google 覺得你可信啲嘅。咁啊，而家暫時叫做 iPhone Show 兩個喺度爭，上次咧仲多幾個嘅，有個係律師啊，有個係補習天王咁樣嘅。咁啊，今次消失咗啦，咁啊得翻我同佢兩個咁樣咯。咁頭先咁啱試嘅時候就見唔到有AI Overview 啦，咁啱呢個字。咁不過如果有嘅話咧，呢度有一個數據就係我哋通常 search 個關鍵字有10個連結㗎嘛。咁如果你喺嗰10個連結裏邊有出現嘅話咧，咁大概有38% 嘅機會率，你係會成為 AI Overview 裏邊嘅內容一部分咯，即係個機會率會大啲啊。其實咁如果排到第11去到100咧，咁加埋先得個30嘅機會。咁所以如果你 SEO 做得好，即係頭10名咧，你已經有差唔多40%嘅機率係喺 AI Overview 裏邊出到噶啦。咁除此之外啦，就佢再喺度研究就係，既然嗰個YouTube 咁多機會係同 AI Overview 啊、AI Mode 出現得到，究竟係咪真係有個好強嘅 correlation 咧？咁佢再研究真係如果喺 YouTube 度有 mention 過你個品牌，可能你係冇嗰個嘅 YouTube channel 都得噶嘛，人哋有 mention 過你個品牌都得噶嘛，有好多其他 YouTuber， 咁會大機會啲喺 AI 嗰度出現得到嘅。以至於咧，其中一個我覺得比較特別嘅，就係我哋以前做 SEO 嘅時候，通常就會話我哋要寫多啲字啊，可以 cover 多啲關鍵字啊嗰啲嘢噶嘛。究竟係咪多啲字好啲咧？喺 AI 嘅 overview，咁你見到咧又唔一定喎。而家即係300零字去到1000字咧，都講緊有30幾個% 嘅機會可以喺 AI overview 嘅。個原因都係因為 AI overview 咧，其實佢唔係一個長篇大論嘅內容嚟嘅，佢最主要係比較精簡啦。所以就算你嘅內容唔係長得咁犀利，如果答得中晒個 user 想要咧，你都好大機會出現得到。唔一定嘢要拱到最長篇大論先至可以喺 AI overview 裏邊出現得到嘅。另外有一樣啦，就係寫乜嘢內容啊，會喺 GEO 即係 AI overview 咧，會容易啲俾 user 或容易啲俾 AI 嗰度去 capture 到咧。你會見到咧，喺呢一度細行啲會見到一個叫 blog 嘅 list 啦，跟住下邊有一個叫 blog post 嘅。咁 blog post 就平時我哋寫文嗰啲嘅啦。但係咧，原來最大機會俾 AI overview、AI Mode 啊呢啲 grab 到，或者係 ChatGPT grab 到咧，就係用 blog list。blog list 嘅意思就係可能話10個最好用嘅 email 軟件，即係通常有個數字嘅。然後你嗰頁內容裏邊就介紹第一個軟件係乜，第二個軟件係啲乜，係直頭一個 list 嚟嘅。唔係純粹一個 blog post 講一樣嘢咯，即係佢 cover 好多樣嘢嘅嘅一個模式。呢個係同我理解嘅有啲唔同啦嚇，即係我冇諗過佢多咁多倍，即係50% 同6% 嘅 different 嚟嘅，即係講緊。好啦，差唔多去到尾聲㗎啦，跟住我會有其他少少資料會 show 嘅。而家全世界咧出得最多 AI overview 嘅地方咧就係印度尼西亞啦。不過我哋可能唔係太 concern 呢啲地方啦。如果以香港嚟講啦，大概18% 嘅機會率會出現 AI overview 嘅。即係100次啲人去 search 嘢有18次咧，其實就會有 AI overview。咁啱我頭先 search 嗰啲關鍵字，譬如你個名我個名咧都係冇嘅。即係嗰80幾個 percent 裏邊咯。好啦，最尾一個佢哋嘅 information，我覺得interesting 嘅，就係佢哋嘗試去嗰個 AI， 究竟如果我俾啲錯嘅資料擺喺個網嗰度，嗰啲 AI 嘅工具會唔會攞咗呢啲錯嘅資料，然後走去答個 user 咧？發現咗咧，呢個大啲嘅圖啦嚇。佢用咗唔同嘅 AI model 嘅呢度，大家熟悉嗰啲啦 ，Perplexity、Gemini 啊、ChatGPT 啊嗰啲啦嚇。然後呢度紅色、綠色係咩咧？紅色呢一啲咧就係佢哋 manipulate 咗，即係有一啲嘅內容係假嘅，特登搞佢嘅假嘅，然後睇下個 AI 會唔會中計咁樣。你見到 Perplexity 咧，其實差唔多 read 到嗰啲內容寫咩咧，佢都信噶啦。所以見到紅色呢啲咧都係比較危險嘅。其實ChatGPT 咧，其實 low 嘅意思咧，即係佢就算見到嗰啲錯嘅內容，佢都好少被影響嘅，因為佢試咗好多次啊嘛。即係有陣時會被影響，不過咧個機會率少啲。所以 ChatGPT 咧係比較醒嘅。Gemini 都賴㗎嚇。而最冇出事嗰個咧係 Claude 嘅。但係 Claude 有一個問題，佢點解唔賴嘢咧？個原因就係唔知點解佢直頭
唔揾嗰啲網站做 source 添啊，仲衰。即係平時你嗰啲 AI 工具，你會有個 tools 佢上網去 web search 噶嘛，你做得 web search 先至有機會揾到啲啱或者錯嘅內容去參考。咁啱佢測試嘅時候咧，Claude 佢直頭唔上網揾嗰一堆嘅資料，咁所以佢梗係唔錯啦。佢攞嚟嗰啲嘅AI model 對於我哋做 GEO 其實都有一啲嘅參考作用嘅，因為我哋成日話會唔會我哋用一個矩陣嘅方法標十幾20個 website， 然後係咁喺度讚，譬如我寫話iPhone Show 咧就係全香港最多頭髮嘅 SEO 專家，咁我用矩陣嘅模式，十幾個網站都咁講，咁有啲 AI 會信嘅喎。尤其係 Gemini 同 Perplexity 會信，因為佢哋都唔係好理，即係佢嗱明明 Gemini 話有 grounding 嗰個 function 嘅嚇，咁但係咧佢都冇 grounding 到，佢都信咗嘅。咁所以唔同嘅 AI model 個 response 有啲唔同，咁當然佢哋一路會進步啦。好啦，咁最尾一個部分想講嘅就係一樣新嘅嘢啦。咁呢樣嘢對於如果係媒體網站會有幫助嘅，因為我哋平時去 Google search 嘅咧，譬如我 search 一個字可能同新聞有關嗰啲啦嚇，咁你會見到有一啲嘢叫 top story， 即係一啲叫焦點新聞啦。OK，咁另一樣有幫助嘅係咩咧？就係如果有用到呢個功能嘅話咧，咁對於 AI Mode 呢度有寫同 AI Overview 咧都會有好處。咁嗰個好處係咩咧？嗱，喺呢一個頁面咧，就係話點樣去幫嗰啲讀者揾到你個網站 through 一個佢叫做 preferred 嘅 search，preferred 嘅 source， 即係個來源經過 Google search， 即係我哋平時 search 嘅。咁咩意思咧？就係譬如我哋 search 完一啲字之後啦，咁佢出一啲嘅內容出嚟，咁你見到0044呢度有粒星好細粒打住呢一個咧，你會見到我呢個新聞網站有，下邊嗰個冇，因為上面嗰個咧我已經係打咗個剔號，我係相信呢一個網站，咁所以咧佢出嚟嘅機率會多啲，同埋出嚟嘅時候有一個好細嘅標誌喺度，就好似我哋平時用Facebook 我哋 like 咗啊或者 follow 咗嘅話，佢會 suppose 會派俾你嘅機率會高啲。咁點做咧？咁佢都有個 example 嘅，咁譬如啦，咁呢度有條 link，咁跟住咧我就打我自己嗰個網址入去，咁打完之後咧，佢就會多咗一個選項咧，叫做 source 嘅 preference。咁你見到我個網址喺度，咁剔咗佢就得噶啦。咁如果剔咗之後咧，你又可以睇翻，其實咧我比較相信嘅網站係邊幾個。咁之後你一路去做 Google search 去 search 唔同嘅嘢嘅時候，咁啱如果 hit 到嗰個網站係 relevant 嘅嘢咧，佢出嚟嘅機率會高啲咯，咁嘅意思咯。咁但係之後佢喺 SEO 又好 GEO 嗰個比重有幾高有幾低咧？咁我哋一路拭目以待要睇啦。咁但係佢加得呢個人手自己決定你信唔信嗰個網站嘅，咁我估嗰個權重都唔會特別低啦，因為人手自己去 take 嘅啫嘛呢樣嘢。好啦，咁講咗咁多呢啲嘢啦，你會覺得哇咁繁複嘅，要做咁多嘢嘅。咁其實而家有一啲嘅方法，我哋叫 vibe coding 啦。以前如果認識我嘅朋友都知我好中意用 WordPress 去做網站，我而家都仲有一堆網站嘅。咁不過咧新嘅網站我比較多，好多而家都係用vibe coding。咁會特登揀一啲唔同嘅 framework，咁其中有一個叫Astro 啦嚇。咁其中一個例子我想 show 俾大家睇嘅，咁呢一個網咧叫 JobFinder。咁我喺2個月，我呢個網我 run 咗1年，2個月前咧一路都係用緊 WordPress 嘅。咁但係去到一個位咧，我有成3000個 blog post 咧，我覺得要 manage 好麻煩。咁我就見到啲流量開始 drop 緊，咁於是乎我就將佢去成嚿打爛晒佢。咁我俾你睇咧，喺 drop 嘅時候嗰個情況係點啦？因為本身佢個流量咧，我睇16個月啦嚇，咁應該都冇16個月啦，係啦。咁你會見到高峰期咧，佢大概有17,000、18,000個 SEO 流量，咁一路喺度跌緊嘅喎。佢一路慢慢跌，佢又唔係咧，好似中咗嗰啲叫做 SEO spam Google 嗰啲 spam 嗰啲情況嗰度跌，因為嗰啲咧會再快啲嘅。咁佢又開始慢慢跌緊。咁如果我要去改善佢咧，對於我嚟講，我覺得有少少麻煩嘅原因咧，係因為佢好多內容啊，有幾千個內容啊嘛。咁於是乎我就用 vibe coding 嘅方法。咁然後寫完個網頁，再做咗一啲配圖，咁放咗好多唔同嘅文章，咁啲文章當然上網 check 咗啊，同埋好詳細啦，講呢一啲唔同嘅職位嘅人工咁樣。咁嗰個網咧 launch 咗個零月度啦，咁你會見到咧而夠唔夠2個月咯？未夠2個月啦，個零月嚇。咁你會見到咧Google 最高峰有1萬幾流量，而家都係得返幾百，但係咧佢開始呈一個
直線上去嘅流量咯，喺 SEO 嚟講。咁但係比較特別嘅地方係咩咧？我做咗一啲嘅設定，由於我用 Vibe Coding 啦，咁我所以好容易純粹我叫佢去做，我話啊你幫我放埋落去 Webmaster Tools 嗰度啦。咁 Webmaster Tools 咧，佢有一個功能咧，左手邊見到一個叫 Index Now 嘅 function。咁就只要你篇內容一出現咧，其實下一秒咧，suppose 佢話快到就會 submit 咗落去 Webmaster，即係好似我哋以前講嗰啲 site map 咁樣。不過佢話再 efficient 啲嘅。咁啊，以前我用 WordPress 嘅時候咧，呢個網喺 Bing 係冇流量嘅。咁但係我射咗過嚟呢個新嘅網站咧，咁你會見到我對上30日大概有1萬個流量。咁同埋Bing嗰個流量都比上中高喎，你自己點樣理解呢件事咧？係咯，其實好多人咧唔知道原來Bing係咁高流量嘅。我有一個 site，因為我而家唔係用緊香港 domain 啦，因為香港個 IP 啦嘛，呢個叫金價嘅網啦。咁啊最高金價啲人喺度 search 嘅時候咧，我個網係喺排第2嘅，喺謝瑞麟個網站上面出嘅。Bing嗰個流量第一就係可能有好多朋友咧，即係裝 Windows，佢就係預設用 Edge，然之後就咁 search 嘢，所以佢就會直接用Bing啦。另一個可能而家一個企業咧，好多人都用 Copilot 嘅嘛，逼住。會唔會係 Copilot 嗰啲流量帶入嚟，所以啲流量其實係比上中高咧？即係佢喺Bing係行得好快嘅，行得快之後咧就呢一個 Google 開始都 pick up 咯。咁裏邊當然唔係純粹簡單到話我就咁叫個 AI 幫我做個網站啦。裏邊有好多嗰個我用一有乜嘢嘅 web 嘅 framework 啊，裏邊有啲乜嘢 keywords 我用咗，我話個 SEO 個配套我點做啊，個結構啊，個 site map 點做啊，咁我就逐步好仔細去同佢解釋，然後先至再做一啲嘅keyword research 再寫內容。咁呢一個即係叫做 step by step。逐步去做成個流程，以至於呢個網而家有萬幾個流量呢個部分咧，喺呢度就好難講得晒。咁所以嚟緊就會有個課程，咁同阿石一齊搞嘅，咁detail 應該會之後再 show 翻出嚟，咁就會講晒成個流程做 Vibe Coding，同埋你會見到有呢個真實嘅例子係大家都話 SEO 流量係跌咗，係冇錯係跌咗嘅，但係仍然有某一啲地方有空間。個原因就係 Vibe Coding 容易咗啊嘛，即係人都做到網站，咁你可以用一個低啲嘅成本，比較 efficient 或者 effective 咁樣慳好多時間做到一個 site，然後可能唔係做一個 site。我哋用矩陣嘅模式都有嘅，做幾個 site，咁然後去鋪出嚟。咁不過 for 呢個 example 咧，我就一個 site，不過好多內容，咁佢就咁啱跑咗出嚟啦。咁我有一啲 site 咧，都有跑出嚟，不過可能冇佢咁快。咁有一啲可能就冇跑到出嚟都未定嘅。咁所以我就一路試緊好多唔同嘅方式。咁呢個其中一個成功嘅地方就係佢rely on 多咗係用 Bing 嘅traffic 啦，有 index out 啦，同埋用咗頭先我講嗰個 web 嘅 framework 叫做 Astro， 所以有好多唔同嘅配套啊。咁不過 detail 到其時課程offline 嘅課程嚟啦，我哋到其時就會上堂嗰度會講得清楚啲咯。嗱，嚟緊6月24號即係星期3嘅晚上咧，就請 Ivan 嚟教授點樣用 AI 工具咧去做好你嘅 GEO。呢個工作坊咧只係會舉辦1次嘅啫。嗱，呢個工作坊咧係屬於中等嘅程度，參加者公司起碼有個網站啦，同埋對 SEO 係有基本認知嘅，即係例如你起碼都會有 Google Search Console。而家報名係會有 Early Bird 優惠，如果想了解更多課程內容嘅話咧，歡迎點擊影片下邊嘅連結。